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星源占星學堂嘅醫學占星系列，我係占星師 Christy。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下，究竟古典醫學占星同我哋春季養生究竟有咩關係？或者咧喺春天呢個氣候入邊，喺古典醫學占星入邊咧，佢有啲乜嘢提議俾我哋，可以幫助我哋維持個身體健康同活力。咁喺開始之前啦，都要戴翻個頭盔先嘅。古典醫學占星並唔係精密嘅醫學，唔能夠取代醫生同埋藥劑師嘅專業意見。如果你有任何不適嘅話咧，就應該盡早尋求醫療協助。如果你咧淨係患病或者處於就醫嘅階段，甚至或者咧你係用緊醫生嘅處方藥物嘅咧，建議你喺調整日常嘅飲食同埋生活作息之前咧，就要諮詢翻處方醫生啦同埋藥劑師嘅專業意見。或者咧，先同呢個處方醫生同埋藥劑師了解有關飲食同埋個藥物咧之間嘅一啲潛在互相影響嘅。咁我哋咧就重溫一下啦，究竟咧呢個氣候季節啦，同埋我哋嘅醫學占星入邊嘅一個質料之間嘅關係嘅。喺醫學占星入邊咧，質料呢個重要概念啦，就分冷熱乾濕，即係話嗰個溫度同濕度嘅重要性。而咧春天咧係屬於又濕又熱嘅一個氣候嚟嘅，係即係話個環境入邊咧係一種好濕立立嘅感覺啦，大家都會有印象有經驗。春天好潮濕嘅陰陰天，好似又想落雨咁，嗰種熱嘅感覺未必咁明顯，但係咧會有一種暖嘅感覺。我哋話即係話咧天氣咧冇冬天咁凍啦。我哋開始着翻啲薄啲嘅衫，有陣時咧，甚至我哋會覺得有一種熱啊，會流汗嘅感覺。所以喺個環境上咧，係屬於熱同濕，即係一個叫做血液質嘅一個質料嚟嘅。因為咧喺古典醫學占星入邊咧，佢就會按住唔同嘅質料狀況咧，佢哋就會提供唔同嘅一啲方法啦、策略啦、飲食啊或者生活嘅建議嘅。所以咧，我哋永遠就首先咧要了解咗嗰個體質啦、嗰個人啦，又或者嗰個氣候啦、個環境係屬於邊一種質料先嘅，呢個比較重要。所以我哋記住啦，春天咧係屬於呢個血液質嘅一個分類嘅。咁究竟春天養生我哋有啲乜嘢要做咧？喺中醫嚟講咧，中醫就話春天係屬木啦，我哋就要養肝啦，適合食啲酸嘅嘢啦。咁喺醫學占星範疇嚟講咧，春天嘅養生咧，佢最主要嘅目的咧，希望就係保暖同埋祛濕。祛濕咧係一個極大嘅重點嚟嘅，喺呢個春天養生入邊。保暖就係話啊，頭先都提過啦，個氣温又唔係真係熱得咁緊要，有時咧都仲會涼涼地。反而咧，我哋就要 keep 住個身體嘅温度，唔好俾自己太凍會凍親啦，又或者太熱會焗親嘅。反而喺春天嘅氣候入邊咧，祛濕咧就係個重點啦。咁因為頭先都講過，春天係屬於呢個血液質啦，即係又暖又濕嘅一個氣候。咁一般咧，每年咧係3月20或者21號開始啦，即係春分開始啦，去到6月20或者21號啦，即係夏至咧。呢段時間咧，大約3個月時間，我哋都適合去用呢個春天養生嘅一個策略或者生活方式嘅。而喺醫學占星嘅範疇入邊啦，春天屬於血液質，我哋咧就會用翻同佢相對嘅一個叫黑膽質嘅一啲方式，我哋叫做相樂嘅方式咧，係去應對嘅。即係話咧，太濕嘅話咧，我哋就會用翻啲乾啲嘅嘢；太暖太熱嘅話咧，我哋就會用翻啲凍少少嘅嘢。咁但係咧，就記住唔好過於凍啦，因為我哋希望春天嘅目的咧係保暖，係啦，而唔係散熱，係保暖係啦。咁所以反而係祛濕嗰邊咧，嗰個目的咧係更加緊要嘅。我哋跟住落嚟就詳細睇下喺醫學占星範疇入邊建議我哋春天有啲乜嘢可以做啦。
首先啦，我哋咧會食嘢或者我哋煮餸啊，用油或者整沙律啊，用油嘅方面咧，我哋可以用多啲葵花籽油或者係椰子油，因為呢兩類油咧都係屬於我哋叫做凍油、冷油。係啦，咁即係話咧，佢唔會令我哋過熱啦，唔會過分熱氣啦，或者個油唔會太燥，佢有少少嘅 cooling effect，等我哋個人係冷靜落嚟啦，涼浸浸少少啦，會舒服少少嘅。喺古典醫學占星嚟講咧，春天咧係適合食啲苦味、甘味嘅嘢，係啦，呢個就同中醫有少少唔同。春天我哋避免飲酒啦，或者飲奶啦，奶都係屬於一啲叫做比較濕重嘅一啲飲品同食物嚟嘅。所有嘅奶製品都係屬於比較濕重嘅。咁如果本身個氣候已經係比較濕，會影響到我哋噶啦。我哋食嘢嘅時候，再食一啲好濕嘅嘢落個身體入邊咧，個濕度啦，即係個黏液質就會過多，就會唔平衡啦。再加上如果你嘅體質本身都係一啲比較濕嘅話咧，唔舒服嘅狀況就會更加變本加厲咗啦。咁另外亦都避免飲酒啦，酒通常係偏凍嘅，多數都係大家飲啤酒都會係凍飲啦。我哋提醒翻大家，春天其中一個目的係我哋要保暖。咁如果你飲好多好凍嘅嘢個身體度咧，身體咧就會花咗好多能量同熱力咧，去幫你去暖翻嗰啲你食落去嘅食物啊，飲落去嘅嘢啊，咁就會嘥咗一啲能量。你身體嘅能量或者熱度咧就會容易流失咗，咁個人容易唔夠暖咧，就相對會容易病啦。另外啦，我哋咧亦都要做一啲運動同埋鍛鍊嘅，係春天咧應該多啲去跑步啦，多啲打籃球啦、踢足球啦，總之係一啲可以令到你勁出汗嘅。因為個周遭嘅環境已經好濕啦，有好多人咧會身體好不自覺已經係吸咗好多嘅濕度啊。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比較吸濕嘅體質嚟嘅，咁你就要揾方法將嗰啲濕氣咧就要排走咗啦，就要讓嗰啲濕氣離開身體啦。咁做運動出汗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咁有啲人話啊，去浸溫泉都會出汗啦。咁但係浸溫泉就係其實你就係攤水入邊啊嘛。咁嗰個濕度其實係冇幫你下降到嘅。反而咧，如果你有機會可以去焗下桑拿啦，即係嗰啲乾嗰啲啦，咁淨係放你焗，可能5分鐘、10分鐘淨係出汗嘅話咧，咁嗰樣都會比較容易有一個去濕嘅效果嘅。咁另外喺個生活節奏入邊咧，春天咧就唔適宜太將個生活嘅節奏啊、做嘢啊、行動啊，甚至放慢一啲，甚至咧你將個 schedule 唔好排得太滿太密，因為咧太密太滿咧，你就容易有一種不趕嘅感覺、焦慮嘅感覺。我哋將所有嘢放慢落嚟咧，咁就可以將我哋身體嘅溫度咧，唔會攀升得太過勁、太過強。因為攀升得太過強嘅時候咧，亦都會好容易會唔舒服嘅。尤其是啦，春分啦，春天一開始嘅時候咧，係屬於白羊座守護嘅。白羊座嘅能量係一種好快、好急嘅星座能量。古典醫學占星入邊咧，佢相對應嘅身體部位係同我哋嘅頭有關嘅。所以如果我哋太急太快啦，太逼迫自己嘅話咧，係會好容易發炎啊、頭痛啊呢啲問題會好容易發生。好多人咧，春天會有濕疹啦。咁除咗呢個係一個敏感之外咧，佢其實亦都係一個皮膚發炎嘅狀態，亦都係代表你個人嘅情緒唔係好穩定啦，亦都有機會係太過急進啦，或者對自己嘅要求太高，逼得自己太緊啦。咁呢啲咧就可以大家注意下，喺春天開始去養生嘅時候調整翻啦。
咁春天咧，亦都係一個適合繁殖嘅季節嚟嘅。無論係植物啦，佢開始發芽啦，開始大啦，因為泥土開始有水氣啊，陽光有熱度開始曬到佢之外，咁人咧喺古典醫學占星嚟講咧，人咧喺春天都係一個適合繁殖嘅季節嚟嘅。咁所以咧，春天嘅時候咧，都不妨咧有多啲活動啦。如果可以嘅咧，喺春天啦，多啲去大自然走動，踩下草地啦，抱抱大樹啦，呼吸下大自然清新嘅空氣啦。因為春天咧都係一個萬物開始生長啊，開始有一種生命力嘅感覺。我哋去到大自然咧，亦都會更容易感受到呢種生命力嘅一個正面嘅能量，對於我哋整體一個精神狀態、情緒狀態同埋身體健康 physically 嘅狀態咧，都會係一個好好嘅，係啦。尤其是踩草地啦。係會比起踩海水、踩沙灘係更好嘅，因為草地咧，草啦、植物咧係屬於春天嘅能量，反而咧沙灘啦係一啲土元素嘅能量啦，海水係水元素嘅能量，係啦。咁所以咧，春天咧適合去踩草地同抱抱大樹，或者去行下山。咁當然啦，屋企有空間，你有咁嘅精神時間嘅，喺屋企種下花花草草，將嗰個戶外世界帶入嚟你嘅居住環境咧，都會令到你嘅心情會開心啲啦，個人嘅節奏步伐會慢落嚟一啲啦，咁你個身體嘅能量或者係體液平衡嘅狀態咧，亦都會好啲嘅。除咗生活習慣之外咧，我哋日常又而家都好多人，尤其是身心靈範疇嘅朋友，都會習慣用水晶㗎喇。咁喺醫學占星嘅範疇入邊咧，春天咧係屬於血液質嘅體質啦，即係風元素，即係又熱啦又濕嘅。咁我哋頭先一開始講緊個養生 plan 嘅時候話，我哋要用返啲黑膽質嘅元素或者方法去幫我哋平衡翻啊嘛。咁喺水晶嘅世界嚟講啦，或者係一個行星嘅世界嚟講咧，水星同埋土星咧就屬於黑膽質嘅範疇嘅。咁所以咧，所有水星同埋土星相關嘅一啲礦物咧，喺春天嘅時候咧，都適合我哋用嚟幫我哋平衡翻個身體嘅能量狀態。咁啊，包括啦，有紫水晶啦，紫水晶都好 common 啦，大家都好常用、好常見啦。咁佢係屬於一個土元素嘅土星嘅一個晶石嚟嘅。咁啊，紫水晶除咗係屬於土元素上土星嘅晶石之外咧，佢紫水晶亦都係對應我哋七輪入邊嘅一個微心輪啦。佢亦都可以幫我哋喺呢個有少少黏住張住嘅能量狀態入邊，可以幫我哋加強翻個記憶力啦，幫助我哋諗嘢啦，同埋思考啦。尤其是如果咧你覺得啊春天有種春困，精神唔係好集中啦，個人好落啦，咁紫水晶其實都一個幾好幫到大家嘅晶石嚟嘅，亦都雖然 common 啦，易買到啦，價錢相對都相宜一啲嘅。另外咧，如李雲母咧，都係一啲比較能夠幫到我哋嘅一啲礦物嚟嘅。佢係屬於土星嘅晶石啦，亦都咁李雲母得時紫色嘅話咧，亦都幫助到我哋個情緒平衡穩定啦，亦都可以減少翻我哋有一個焦慮、抑鬱嘅症狀啊。因為好多時個濕氣太重咧，我哋個人就會冇乜動力啊，唔想喐啊。亦都咧好多時嗰個黏液質太重嘅時候，水元素太重嘅時候，我哋都會有一種好唔開心啊、好冇能量、低一流嘅感覺。咁所以離雲母咧都係一個幾好幫助我哋春天平衡翻能量狀態嘅一個晶石嚟嘅。另外咧就係黑曜石啦，所有黑色嘅晶石咧都係屬於土星土元素嘅能量嚟嘅。黑曜石咧除咗係可以幫我哋平衡翻我哋嘅體液之外啦，佢亦都有一種減壓驅邪嘅功效嘅。
尤其是如果我哋經常會去staycation 住酒店啦，又或者會去旅行啊，甚至北上啊，去一啲我哋唔係好熟悉嘅環境嘅時候咧，咁我自己好多時會都袋住一粒黑曜石喺身嘅，或者去旅行住酒店嘅時候咧，就會擺喺酒店房嘅床頭。咁佢一方面可以幫我辟邪啦，或者可以幫我吸收負能量之外咧，亦都有幫我減壓，令到我瞓得好啲嘅作用。咁而西瓜碧茜啦，同埋螢石咧，就係屬於水星嘅晶石嚟嘅。水星咧就喺我哋醫學占星嘅分類入邊咧，係屬於黑膽汁，即係屬於凍同埋乾嘅一啲元素嘅。咁而西瓜碧茜咧，你基本上見到咧，佢都係好色彩繽紛嘅，螢石都係啊，喺一嚿石入邊有好多唔同嘅顏色。而喺天然嘅世界咧，一嚿石入邊有唔同嘅顏色嘅話咧，佢大多數都會有機會係屬水星嘅晶石嘅。咁西瓜碧茜咧，佢可以幫我哋強化個溝通同協調能力啦。尤其是如果你係做 sales 啊，要跑數啊，咁西瓜碧茜其實係好有幫助嘅。咁加上啦，西瓜碧茜亦都象徵咧多子多福啊，人才興旺。頭先有講過，春天咧係適合一個繁殖嘅季節嚟嘅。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好有呢個需要嘅話咧，可以考慮下入手翻一啲西瓜碧茜嘅晶石去幫到你嘅。另外啦，螢石啦，螢石亦都係最主要，佢嗰個好 soft、好粉色嘅晶石，係幫到我哋舒緩個情緒啦，亦都可以幫我哋減低個工作壓力啦，同埋有多啲嘅靈感咧，去做嘢又好啦，去有啲嘢要創造都好啦，螢石都係一個幾幫到我哋工作嘅一個晶石嚟嘅。除咗水晶之外啦，植物能量咧係喺古典醫學占星入邊好重要、好重要嘅一部分。咁我哋而家就未必會上山採藥啦，好似以前咁，亦都唔會自己製藥啦。但係要用到植物能量，其實現代方便咗好多，因為我哋有精油啦，我哋有花茶啦，甚至我哋有花精啦，呢啲全部都係植物能量嚟嘅。如果喺春天咧，我哋要用一啲植物能量去平衡翻我哋嘅身體狀態嘅話，令到我哋可以有效咁養生同健康啲咧，可以考慮一啲同花有關嘅精油，係啦。大部分同花有關嘅精油啦，尤其是啦一啲細細粒嘅花啦，或者五顏六色嘅花咧，都係屬於一啲水星嘅能量嚟嘅。如果你平時有用精油嘅習慣，你可以擴香啦，可以去擺落你嘅護膚品嗰度用啦，或者係你用一啲底油去稀釋咗之後，你可以喺身上面搽啦，做一個皮膚保養嘅一個效果或者作用啦。又或者咧，甚至有一啲食物入邊，其實可能有啲食用花啦。你揾翻相應嘅啦，又或者係一啲香料啦，你都可以揾翻一啲相應嘅啦，都可以係用嘅。又或者好 common 嘅，而家比較容易買到嘅花茶啦，咁都可以考慮咧。喺春天日常生活入邊，飲水覺得冇乜味喎，需要有少少唔同嘅滋味喺入，你都可以考慮呢啲花茶嘅。咁你可以考慮一啲乜嘢嘅精油或者植物能量又或者花茶咧，包括就譬如茉莉啦，方法上係帶嚟一種幸福感同自信嘅感覺。咁喺情緒上咧，可以幫到我哋咧舒緩個壓力同焦慮嘅。咁喺實際上身體嘅作用咧，佢亦都會有一種滋潤肌膚同埋幫我哋深層補水嘅功效嘅。咁如果你係中意飲花茶嘅，你可以去飲西式嘅 Jasmine Tea 啦，又或者中式茶嘅話，你可以飲香片。咁其實香片就係茉莉花嚟嘅。咁另外啦，梔子花啦，咁就係亦都幫到我哋可以放鬆個身心啦，舒緩個壓力啦。最重要，如果咧你有失眠嘅問題，
有時咧個身體狀況咧吸得濕氣太多，好攰好重咧，都冇咁容易瞓得着嘅。咁梔子花咧係可以幫到我哋舒緩神經啦，同埋咧可以幫到我哋瞓覺嘅。甚至啦，如果你揾到一啲同梔子花成分嘅一啲護膚品咧，其實佢可以幫我哋減輕個敏感同埋紅腫嘅狀態嘅，對個皮膚係好好嘅。另外就蓮花啦，蓮花本身就係一個同我哋心靈嘅 connection 好大嘅一種植物，佢會幫到我哋有一種心境平和啦。好多人咧喺冥想嘅時候都會中意用蓮花精油，尤其是咧藍蓮花精油。而紫羅蘭咧更加係一種好強嘅一種抗菌劑。佢可以幫到我哋一啲真係身體上嘅一啲症狀嘅，例如喉嚨發炎啦，一啲呼吸系統嘅問題啦，一啲咳嗽嘅問題啦，或者我哋有好痰多張住咗啦，因為痰咧係身體入邊嘅黏液質。即係濕氣嚟嘅，咁當我哋身體入邊嘅濕氣過重咧，好多時我哋就會一係就出汗啦，個皮膚濕濕立立啦，但係好多時咧就唔係春天，尤其是就會形成咗一種有痰啦，唔舒服，棘住一個呼吸系統嘅狀態嘅。咁所以咧，呢幾種植物或者精油咧，都係好有幫助。咁當然唔單止淨係呢幾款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再詳細了解多啲嘅，都可以揾我聯絡啦。或者你有興趣知道自己啱用邊一啲嘅，都可以去聯絡我做翻個諮詢。咁都係一個比較能夠配合你個人化體質嘅一種方法嚟嘅。講埋咧，整體上 generally 咧，春天咧用呢一啲嘅唔同嘅植物同精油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去調整翻個外在環境嗰個能量狀態，或者係個氣候變化嘅。咁啊，除咗晶石啦，除咗植物能量啦，而之前講過呢個飲食方面調節飲食，有啲咩啱食，有啲咩唔啱食咧，都係好緊要嘅。人一日要食咁多嘢，要食咁多餐，食啱嘢咧，其實對個身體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唔單止可以減輕個身體負擔啦，亦都可以幫我哋調節翻身體入邊嘅體液同能量狀態啦。當個能量狀態平衡咗咧，我哋就更加容易擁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啦。咁究竟喺春天有啲咩我哋啱食咧，或者可以食多啲咧？例如如果主糧嘅話啦，我哋可以食多啲大麥啦、小米啦、穀物啦呢啲啦，係啦。小米係好幫助消化嘅，咁有好多時我哋因為個濕重啊，令到身體嗰個消化運化嘅機能咧，會相對會弱啲、差啲。我哋就要食一啲溫和啲啦、健康啲同易消化啲嘅嘢。另外，我哋可以食啲果乾啦，或者牛肉乾嘅。另外，蘋果同梨啦，都係好。菜方面咧，可以食多啲花椰菜啦、羽衣甘藍啦、小白菜啦，或者係馬鈴薯啦、茶匙莧啦。呢啲咧都係屬於比較溫和啦，亦都係偏涼少少、凍少少嘅一啲菜類同植物嚟嘅。咁啊，亦都唔會話太過濕啦，令到我哋身體嘅濕度會加強咗啦。咁除此之外，可以食多啲甜椒、黑豆啦、腰豆啦、苦白菜啦呢啲。咁所以我哋買餸嘅時候咧，亦都可以留意下。咁配合翻我哋之前提過啦，你用多啲橄欖油、葵花籽油呢啲凍油去煮嘢食啦，少啲飲酒啦，少啲食一啲大製品啦。咁啊，多啲去做運動啦，出汗啦，接觸大自然啦，喺生活嘅唔同嘅角度去入手。希望唔同嘅角度、唔同嘅方面，適合唔同嘅人，總有至少一兩款啦，你覺得係舒服、啱用同埋可以持之以恆嘅。啱啱講嘅春季嘅養生啦，
嘅建議咧係一啲大概嘅參考嚟嘅，因為呢個係配合翻外在環境嘅能量狀況去做出嘅提議。咁但係個人化嘅話咧，因為每個人嘅體質啦，每個人嘅體液狀態都始終會唔同，所以外在環境嘅變化對於每個人嘅影響咧，亦都可大可小，亦都會有唔同嘅狀況嘅，就要睇翻大家嘅本命盤入邊啦嘅個人體質係點樣，咁先至可以制定到一個最 specific 針對你嘅一個春季養生策略嘅。咁又再氹氣講多次啦，喺調整一啲日常飲食同生活作息之前咧，如果你有食緊藥、睇緊醫生嘅話咧，記得問一問佢哋嘅專業意見啦，睇下同你食緊嘅藥有冇一啲衝撞、相撞嘅地方，而對你身體健康會有影響啦。咁啊，今日講古典醫學占星同埋春季養生咧，就到此為止啦。有興趣了解更多嘅朋友咧，歡迎繼續關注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多謝晒。